即係個月亮就成日都唔同嘅，葉劉又係，今朝又話要即係炒下周浩鼎嗰個嘅專責委員會，跟住晏啲咧收到中聯辦嘅電話啦，即係統一咗啦，喂，唔好搞咁多嘢，咁都係俾個機會佢好啲嘅咁樣，所以葉劉淑儀呢啲咧。抵佢一世都唔會選到特首啦，冚咩撈啫？佢淨係知道自己佢之前已經係一個氣象嚟㗎啦，而家佢仲係咁樣，即係使乜俾面你啊？其實泛民都係咁樣嘅，即係你冇 bargaining power，即係你唔俾人俾你個對家中共啦，睇到你係即係有料到嘅，睇通晒咁人哋使乜咩你啊？大佬你諗到啦，哎呀，係咪先？即係等於拍拖啫嘛，俾個對象睇通晒你嘅，咁你咪俾人食住晒咯，係咪先？呢其實政治都係做人。咁佢而家幫林鄭玩鞋都制啦，係咪先？之前就話我唔會幫佢做嘢嘅，行會嘅。係而家唔同咗，而家唔同咗，因為所以田北辰咪醒目咯，跳船啦，走啦，係咪先啦？真係，所以葉劉淑儀讀幾多書去咩史丹福啦？係咪史丹福啦？去史丹福嗰度咧讀幾多？書都係佢唔係士丹福，佢係士福係啦，係咪先？佢係去嗰間士福去讀書嘅啫，係咪先？唔掂係咪先？真係唔得啊！真係唔得。喂，阿頂單嘢點搞咧？鹿鼎記而家點搞？而家即係民主派啦，我哋都我都唔知用咩形容好嘅真係民主派啦，都叫做啊，民主派都叫做民主派啦，係啦，快啦嗰啲啦，咁就未咩咯，喐佢嘛，係啦，喐唔到啦，不過喐唔到都要喐2/3。好難講啊！喂，但係其實咩話唔埋周浩鼎係即係民主派嘅無間道派咗入去對家，咁呢個任你講嘅啫。我覺得都似嘅真係。係啊，即係犯啲咁低 B 嘅錯，冇可能嘅。咁唔通邊個又係即係嗰啲咩28-8嗰次係又係有咩民主派嘅無間道又喺即係建制派嗰啲？如果你咁講，乜鬼嘢都得㗎喎，係咪先？即係咧原封不動咧招貨出嚟。但係佢唔知 Word 係會咁樣 show 到啲 track change 係邊個大佬加上去？我自己律師嚟㗎嘛，唔係可能真係唔知喎，真係唔知，真係未必真係知。佢讀律師嗰陣時可能未有呢個 software，未 show 到你啲出嚟。係啊，個 track change 冇咁先進啊個 version。係咯，所以就即係呢單嘢係，所以呢個又係。即係我有啲人話，哎呀，係咪好絕望啊？香港我又唔係好絕望喎，我覺得總係我係有希望嘅，因為對家係不斷會出錯嘅，呢個第一28-8嗰單又係咁，係咪？呢單啊周浩鼎呢單又係咁，係咪？咁即係對家係不斷出錯，咁我哋就乜鬼嘢都做，即係唔好話冇用。有好多人話乜都係冇用嘅，屌你遊行得咁少人，有鬼用咩？好似長毛咁，長毛話呢個禮拜日我哋要出嚟遊行。冇人答佢喎，死都有嘅，不如我答佢咯，我就話毛哥，如果你搞，我哋一齊開咁樣。好，雖然我哋要開生日會，人民力量我都要開咁樣，開完再開生日會，開生日會好緊要嘅咁樣，即係我都撐啊毛哥。不過咁嗱，你對家而家佢就好似話想 DQ 周浩鼎啊？係啊，我唔贊成喎。係啊，梗係啦。喂，你對家有個咁嘅豬嘅隊友，梗係留喺度啦。越留得耐越好啦，係咪先？不斷犯錯，係咯，重複犯錯，係咯，係啊。唔係同埋另外嚴肅啲講啊，嗱你講緊噶嘛，唔好隨便 DQ 議員啊嘛，咁你而家又話要 DQ，咁你都要有個程序嘅，要有個程序嘅，譴責下佢先啦，睇下譴責咗之後個結果係點樣啦。咁同埋你話2/3係咪冇機會咧？又唔係冇機會嘅，因為佢係在席議員嘅2/3啊嘛，投票嘅時候。係嗰啲建制派嗰個。咁如果有啲呢個屋企又有喪事，好似阿楊岳橋咁，又話屋企有喪事啊，嗰個又話要見街坊啊，係咪先？應該梁美芬又話要去捉老鼠啊，阿蔣麗芸又話老豆嗰個搞機嗰啲機器嗰個掌陣啊嘛，佢老豆嗰個工業之父嗰個搞機搞唔掂啊，我要幫我老豆搞機啊，咁係咪？咁又少咁呢幾個咯，仲有工聯聯會咧？因為工聯會同民建聯又唔到噶嘛，係咪先？工聯會50年前放炸彈啊，啱啱6、7暴動50週年消失的檔案，而家唱到行晒。民建聯喺邊咧？我做咁多嘢嗰陣時，我哋工聯會為家為國為毛主席做嘢嘅時候，你民建聯喺邊啊？條褲都未真係開浪緊啦。跟住王國興要讓個位俾阿周浩鼎，王國興要讓俾你。跟住鄧家彪要讓個位俾阿容海恩。係啊。真係激到佢哋咁，真係
唔咁譬如工聯會又有啲咧，譬如黃國健啊，有好多工聯會㗎都咩麥美娟啊嗰扎咁嘅奇奇怪咧，佢哋有可能投票嘅時候又唔舒服。哎呀，我哋工會哎呀 California Red 又有事啊 ，California 又執啦，執完又執啊咁係咪？咁我又去晒咁真係你唔好話係啊，真係係咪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真係有機會收，所以乜鬼都要做，我覺得。你唔好以為投票，其實公民主黨有陣時個心態就係咁啊。投乜鬼嘢票啊，都輸㗎啦！咁而家唔好咁諗，係咯，因為又有嗰啲田北辰嗰啲，而家就咪謝偉俊嗰啲又唔敢，嗰啲估唔到㗎，估唔到啊！嗰啲啱唔啱啊？係咪先？真係所以唔好乜鬼嘢都要做。有 DQ 都有好啊，5區公投啊，真係全港性啊嘛，嗰個超級個要超區俾你全投咯，即係全港性咯。係嘛？即係5區都要選咯。哇！咁好熱鬧。咁啊，整個啲議題出嚟就正啊，真係。係嘛？係啊。我諗 DQ 周浩鼎嘅機會就細啲。你話離開，即係叫佢辭任嗰個專責委員會嘅副主席嘅機會咧，就有。我覺得其實都想離開嘅，不過咧689聽聞咧一籃子唔俾佢走啊嘛。係。你走冇面。係啊。即係你認錯。即係如果想即係所以公關嗰啲技巧咧，嗱一聲處理咗危機處理咧，咁佢即係嗱一聲褪翻落嚟。咁民建聯又唔係冇人才，張國軍都係律師嚟啦。人才仔仔啊！張國軍都係律師嚟啦，係咪啊？成功將企鵝去到北極嗰度繁殖係咪先啦？冇得頂啊！真係咪冇得頂？我冇講錯啊！咁啊，張國軍咪頂咗阿頂個位咯。係啊，係咯。咁啊，又係你民建聯嗱，黃國健嗰條契弟就衰啦。如果佢話解散成個專責委員會咧，而家嗰個專責委員會有11個人，有7個係建制派，4個係民主派。如果再民主派啦，係啦，你再選過又唔知會點㗎啦。可能全部都係建制派。建制派可能係咁㗎。唔俾面你啦，做咩有權用盡啦，係咪先？有位咪壓盡咯，咁樣可能係咁。咁就所以阿黃國健就呢個我都唔贊成嘅，即係我同阿三華仔阿楊岳橋係一樣嘅睇法。有冇搞錯啊？一個人攋嘢咪嗰條友自己走咯。謝偉俊都唔贊成啦，做緊主席大佬，有個專責委員會嘅主席喎，真係你冇理都係個主席。我親家嚟㗎嘛，謝偉俊九龍東，佢如果搞到我幾年後再懟佢㗎嘛。點解你扮晒咩啊？你投票嘅時候咩啊？你講你兇狠啦，做有咩啦你？謝偉俊咁，即係我都及實佢㗎嘛，喺後邊兜篤住佢㗎嘛，係嘛？所以鹿鼎記呢單嘢但我覺得係頂唔到去7日，即係有啲人話將呢單嘢慢慢煲，所以有人就話會唔會7日前要行一次咁咯？長毛咪話呢個禮拜日咯，呢個禮拜日你可能覺得快咧，就係我覺得 OK 㗎，我覺得長毛行我定咗你咩？打跌親未定啊！因為我哋開生日會。我提一提你5月27，我哋有個街頭論壇都會講下即係689 UG 啊，幾多號啊？5月27。5月27。喺旺角4點鐘就旺角菜街，咁就會范國威應承咗你噶啦。毛孟靜同埋阿長毛咧就代福。係你有嚟啦，我一定嚟啦，一定會嚟啦。除非我好似阿楊岳橋咁屋企有喪事就嚟唔到啦，可能或者好似阿涂謹申咁見街坊見耐咗又未必嚟到喎，可能。又或者我好似阿許智峰咁樣，我去報警啊嗰日要，因為佢嗰日俾阿陳志貴咁樣撬啊嘛，撬咗條頸，係啊，嗰個斬樹嗰個傷啊，其實好傷啊，撬頸好傷啊，好傷啊，一唔告佢又 short 咧真係，佢冇理由唔告佢啊嗰單嘢。咦啊，徐可怡又喺度，我哋 Facebook 喎，係嘛？快邊係咪同你一齊？佢係咪想嚟仆我啊？喂，唔好透露我行蹤喎，大佬，你知唔知啊？我而家啲行蹤好驚喎，大佬，驚俾人打喎。啲人問我。你係咪快必啊？唔係，佢先係。我係慢必。係啦，係咯，自保啊呢啲。我唔係快必，我係慢必。係啊，有啲人到今時今日都搞唔清楚邊個快必，邊個慢必。係啊，你喺文台幾時做完？哇，士布奇做到今晚。不過其實咧，阿689呢單嘢咧都撩起咗成個香港人咧討論個 UGL。本來都個諗住你又做。即係政協副主席啦，即係當係，算啦，費事搞咁多嘢啦。咁你整完單嘢出嚟咧，其實煲得嚟差唔多，煲得嚟佢7日之後落台咧，就開始落鑊㗎啦，可以。係咪㗎？嗱，你呢種睇法咧，就係一種叫做咩？叫做 wishful thinking。係啦，我知你咁講。即係個一心係希望係咁樣嘅。嗱，有幾種諗法嘅而家，有啲人諗法咧就話，其實林鄭月娥
唔係689 2.0嚟嘅。係啊，其實佢同689係好唔同噶。等於689。其實而家佢係 Lesser Evil 啊！嗱，之前咧就曾俊華 Lesser Evil， 係而家林鄭都係 Lesser Evil。一定唔係啦，睇下陳茂波都過到咯。係啊，原來睇下林鄭都係喎。係啊，越睇越順眼，即係鬼眼啊！即係隨時都睇到人哋係 Lesser Evil 嘅鬼眼，大佬即係嗰啲 I see dead people，I see fat people 咁樣。咁啊話林鄭月娥其實唔係689 2.0咁樣，可以同林鄭月娥傾。然之後就分化佢同阿梁振英，即係做林鄭月娥7月1號一上台就馬上拉攏佢。係啊，公民黨咪用呢招咯，離間佢哋，即係公民主黨咯，即係公民，即係好似識做生意咁樣，一定係得嘅。香港人梗係中意咁啦，係咪先？梗係啦，係咪先啦嚇？咁樣嗱，呢個係第一種，第二種咧，我今日聽咗一個聽眾喺 D100，仲好笑噶，係咪叫做咩洪生好似佢話7·1習總嚟啊？我哋。你哋啲泛民咧夾錢買一版大廣告，叫做請習總同埋中紀委搞掂梁振英咁樣，我就喺度笑，呢招實得啊！因為習總最憎人哋搞到貪污啊，咁啊梁振英搞 UGL，習總中紀委實幫我哋一齊對付梁振英啊！你啲黐線嘅話，人哋升咗職㗎。咩政協副主席㗎，領導人嚟㗎，你唔好成日即係杞人憂天嘅調轉啊！呢個叫咩妙想天開啦，大佬啊，正經踏實一齊抗爭吧啦，好冇啊？講幾多次啊？唔係都喚醒香港人都社民連會有抗爭有改變係咪先？係啊，即係咁嘅，永遠都係個 bargaining power 就係喺嗰度。咁凡事都向好嗰方面諗啊嘛。係啊。講你個鬼，凡事都向好嗰方面諗，真係係咪先？咁自己過得容易啲嘛啲日子。哦，即係香港人係咁噶。即係呢個就阿 Q 精神啦，精神性香港啱啦。有個講法係咁啊！嗱，你哋兩位阿 Sherman 同阿 Wilson，你哋就評一評理啦。同埋呢一個民間電台嘅各位即係聽眾啊，係有個講法係咁講，你哋啊唔好鬧啊林鄭月娥去公民黨嗰個晚宴，好似即係 Sherman 講，你有聽嗰段啊？其實啊，林鄭月娥去公民黨個晚宴啊，係策略派嘅勝利嚟噶。呢個阿老蕭講噶喎。有聽眾打電話嚟啊，老蕭咩？老蕭講噶，我聽老蕭好耐。原來老蕭講啊？係啊，老蕭講。我都係聽人複述噶咋，我唔會得罪老蕭嘅，我驚俾人斬啊，大佬係咪？點樣係策略派嘅？嗱，點樣係策略派嘅勝利？解釋下。因為咧。你請到佢嚟喺策略派嘅一路搞啊曾俊華薯粉嘅時候咧，係大家知道薯粉咧就即係薯片咧就有民望啊！哇，原來溫和啊，原來親泛民啊係有民望啊，正喎！係咁咧就迫使到阿林鄭月娥咧就要向公民主黨即係呢啲策略派咧靠攏啦，係想吸啲民氣，係啦，啱。你話係咪成功咧？即係勝利咗啦！老蕭就咁講咯。係咪老蕭係咁講啊？嗱，我真係冇聽過老蕭。嗱，我發誓。我聽咗。冇聽過老蕭我嚇。如果我有聽老蕭講大話，又係阿楊岳橋就咩啦嚇，又開唔到嘅嚇。有關啊，其實公民黨呢單嘢，我講俾大家，佢哋對阿林鄭咁好咧，係因為佢哋嗰個貼咧，基本上係請晒啲高官嚟。係，得阿林鄭一個嚟，但係高官一個都冇嚟，係啊，得啊，咁淨係林鄭嚟，係，咁佢咪錫晒林鄭？喂，會唔會係一早佢講㗎？係楊岳橋自己講聲，喂，唔好搞嘢啊！真係自己過嚟講㗎，請嗰個林鄭啊，會唔會？嗱，你咁樣即係咁樣，咁啊，可能有啲原因啦。佢話一個高官都冇，係得林鄭。我一知點解一定唔搞嘢啦？久旱逢甘露啦，係咪先？唔係。你咁，如果你識玩，又俾橋公民黨啦，真係，哎呀，好心公民黨招攬我，會做智囊啦，大佬。你真係得喎你。好簡單，你可以咁嘅，我覺得。係。玩兩手，人民力量都可以轉呢個位㗎，我覺得。點樣轉法？好，我哋請晒嗰啲高官嚟講到明啊。係啊，佢有。我請晒嚟咯，但係請到嚟你啊，我哋你睇有好戲睇，請到你嚟啊。你唔好以為我哋，總之你睇我哋之後立法會嗰啲投票一樣同你撐到行嘅。我有呢啲先叫又傾又砌啊嘛！我最驚係又傾又砌嘅包裝，其實係只係傾親建制而唔砌啊嘛。係啊，然之後再用精神勝利法，阿 Q 精神話呢個係自己嘅勝利啊嘛。係咪啊？食得榴蓮多，食到老懵懂啦，係咪啊？食得韓牛多，中咗瘋牛症啦，係咪啊？
喂，唔好斬我啦，大佬！我真係冇聽老蕭講嗰段㗎，我係聽另一啲人講㗎。嗰個人有冇複述老蕭我唔知，我係聽人講㗎啫。OK，即係呢個叫精神勝利法，阿嬌精神魯迅幾廿年前講咗㗎啦，已經。即係你自欺欺人去到一個咁樣嘅地步啊！但係老蕭咧就我覺得今次真係講得唔啱。係咩？老蕭係咁講㗎？佢真係咁講。嗱老蕭你打呢個陣好啦，唔好打我嚇。佢唔識講㗎，唔緊要。阿林鄭就算真係想做咧，係做唔到㗎，佢真係。大陸咧當佢一個奴婢，當一個傀儡。係，即係其實佢咧個名就叫做特首，個名叫特首個名啫喎。係，實際咧連政務司都不如。係，實際上咧就係接波打嘅啫，即係我俾你接波打啫，我唔係俾你揸主意，我唔係俾你講任何嘢。你睇佢埋班嗰啲人就知啦，全部都即係過翻檔啦，嗰啲過渡晒689嗰啲接晒689嗰啲，接晒啲人啦。除咗有幾個話唔做，事先張揚話唔做嗰啲唔計啊，嗰啲冇出過聲，全部過檔啦。咪到時睇下咯。所以其實咧，好似連個主任都唔係自己揀。係啦，連嗰個陳國基咧，原來都唔係自己揀。哦，係咩？陳國基嗰陣時講到又話陳國基係佢咩？就海關嘅時候哇，唔係海關，人民入境事務處。人民入境事務處係處長。係我撈亂咗，即係佢過境海關。差唔多啦。點解會撈亂咧？因為阿陳國基，我有一次聽佢講話，阿林太啊，好好啊，年初一。我哋有啲關員咧，仲要開工。阿林太專登落嚟去個關口，所以我就以為係海關咯。我就聽。係林國基咧，就即係陳國基咧，即係介紹嗰時咧，林鄭原來成塊面都黑個鑊窿噶喎。哦，係咩？係啊，我都唔知啊。OK，後尾睇翻嗰啲片咧，先知真係。陳國基咧本身就係人民入境事務處，咁人民入境事務處咧同大陸嘅關係原來係好深嘅。每日放150個人入嚟嗰啲咯，冚唪唥呢啲啦，係嘛？唔知啊，仲有啲咩？有啲咩人入嚟，有啲咩出去都知噶嘛。即係唔俾我哋過澳門嗰啲咯。係啊，係咯。啲名單係邊個俾過去嘅？明㗎啦，你得㗎啦，得㗎啦。咁你即係你第一個班子第一人，你都唔係你揀嘅。係。你仲唔激氣咩？真係。所以我又即係作為即係我哋又放翻少少啦，即係 zoom 大少少啦，即係公民主黨對於呢啲人呢一類嘅即係做法，佢覺得有得同佢咩傾啊咩成啊，咁唔緊要咯。冇得傾啊，其實唔係佢就算即係。但係你要清醒啲。其實可能你咪韋小寶咯。其實傻仔。阿林鄭都想嘅，佢都好想阿曾蔭權咁樣咧，即係高民望攞翻啲民望嘅，但係真係做唔到嘅真係。佢一句聲就俾人扮落嚟啦，係嘛？嗱，聽講有啲班子要第一關要過689關，第二關咧就過中聯辦關，第三關咧先到阿爺睇，你死未？哇！咁冇計喎，你689係關長啊，唔係689，仲有個零月收皮，哇！呢段時間最高調啊！之前咩咁高調啊？又搞，而家又搞嗰啲咩馬鞍山嗰個郊野公園攞廿公頃咩？係啊！旁邊嗰啲地方我哋起樓，啲邊皮我哋起樓。係，即係不斷搞好多嘢咯。喂，臨走先至有個零月。喂，你都就嚟死啦，仲娶老婆做咩啫？守生寡咩生人？我頂你個肺，係咪先？佢諗住自己做太上皇係啦，而家好明顯係咁。好明顯。所以如果而家仲話專登做個姿態出嚟嘅喎，係即係最要面㗎嘛。係你以為我 DQ 啊？其實我升咗一級，做咗太上皇。咪就係咯，所以我咪就頭先話嗰個 D100嗰個洪生咪我哋賣廣告，然之後叫中紀委同埋阿習近平肅貪倡廉對付梁振英，黐線啦！就算係咁樣，佢都係黑吃黑。呢種嘅心態係唔會有將來嘅。黑吃黑嘅心態就係我哋蹦落14K 嗰度對付新義安先咁，我哋蹦落一個大貪官嗰度嚟對付嗰個小嘅貪官。咁樣係唔會有，咁啊解決唔到。即係揾隻老虎係搞隻狼。所以寫明話咁人哋希望在於人民做咩改變處抗爭。人哋而家唔做香港特首，人哋做大灣區嘅區長。大東啊，只不過係大灣區其中一員啫，9加2啊，其中之一。哇！仲係掹車邊高過你幾多咧？係咯，係啊，所以真係佢即係離開唔到呢個梁振英呢個魔爪。